你好，歡迎收睇小福的理想生活。咁今日咧就係要講關於地球嘅揚升嘅。咩叫地球嘅揚升呢？就係而家地球，我哋而家身處嘅地球，就係我哋身處喺三維嘅世界啦。咁我諗大家都知咩叫三維嘅世界啦。二維嘅世界就係我哋創造嘅遊戲啦，一個 2D 嘅世界就係遊戲就係我哋創造嘅二維世界。咁我哋咧就係生存喺三維嘅空間啦。咁而家嘅地球咧，正係開始揚升到去五維嘅空間。由2019年開始咧，太陽射落去地球嘅能量咧嘅光嘅能量咧係嗰個能量場係非常之強啦。咁去到2023年咧，嗰個能量係急速加強嘅。所以今年地球即係宇宙發放俾地球嘅能量太陽發放俾地球嘅能量咧係咁耐以嚟係最高嘅。因為咧宇宙都想地球嘅人類可以能夠跟到上去五維嘅一個五維嘅身體啦，五維嘅空間啦，五維嘅所有嘅能量，就希望借住呢啲咁高嘅能量，令到我哋能夠順利揚升成為五維度嘅人，第五維度嘅人。咁咧，所以咧喺呢幾年，大家都會見到有好多身心靈嘅課程啦，例如頌缽啦，仲有好多我自己身邊都有好多人咧係開咗第三眼嘅。我而家買水晶嘅呢個水晶師傅咁啦，咁佢自己咧有呢個捽嗰啲水晶都可以捽到佢好靚。你會見到佢咧水晶裏面嘅礦物會自己喐噶啦，佢就有呢個功能啦。咁我之前識嘅師傅咧，佢就可以識感應人哋嘅氣場，係啦。咁咧，仲有我個妹買水晶嘅嗰個師傅咧，佢係道家嘅人嚟嘅，佢亦都自稱自己已經開咗第三眼嘅啦。咁其實咧，而家好多嘅人咧，都已經係揚升咗去五維嘅空間。其實地球已經係揚升咗五維嘅空間噶啦，但係即係呢一堆嘅都算係少數嘅地球人升咗去五維嘅空間，但係其實地球上仲有好多三維空間嘅人。咁只要地球嘅人數夠多大家都係開咗佢哋嘅第三眼嘅時候咧，地球就會能夠順利揚升去第五嘅維度啦。咁係個過程係需要點樣嘅咧？科學家咧就稱呢啲咧就係叫做共同意識。科學家咧喺一啲嘅馬騮嗰度咧做實驗啦，同佢哋即係佢哋咧啲馬騮仔咧從來都唔識去洗下啲生果嘅。咁咧有一隻馬騮仔咧就開始去洗啲生果啦，跟住佢側邊啲朋友親戚兄弟姊妹咧就跟住佢咁樣洗喎。於是咧佢將呢個嘅洗生果嘅意識咧傳遞咗俾其他嘅馬騮仔之後咧，咁咧成個族群嘅馬騮仔咧都識去洗下啲生果啦。咁而呢一個嘅動作亦都傳染埋俾其他唔同嘅族群。咁其他唔同嘅族群見到佢哋咧，都係照咁樣做啦。奇怪嘅事又出現啦，點解會身處喺第二個國家嘅呢啲嘅馬騮仔都識做呢樣嘢呢？就係因為有呢個共同意識呢樣嘢。當一樣嘅一個動作佢由大部分嘅人都識得去咁樣做嘅時候咧，到佢自然再出世咧，都會有呢一種識去咁樣去洗生果嘅呢一樣 DNA。咁所以咧，就算係身處喺其他國家嘅馬騮仔咧，都識去做呢樣嘢。而呢一樣嘅共同意識就係等於我哋人類揚升嘅過程。如果好多人佢哋都已經揚升做去五維嘅空間咧，咁咧地球咧就會有呢個嘅共同意識，就會全世界嘅人一齊揚升去到五維嘅世界。咁去到五維嘅世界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同翻好多其他異世界嘅
故鄉裏面嘅人相應啦。所以其實咧，我今日同我媽去講呢樣嘢，我媽話但係聖經唔係咁講㗎喎。咁佢就好信呢個基督教啦。咁我同佢講，我話其實地球揚升去到五維度呢樣嘢同宗教係冇衝突嘅，因為嗰陣時聖經有講過，當國家打國家，當地球發生好多嘅天然災害、旱災、水災、瘟疫，呢啲所有嘅嘢發生嘅時候，神就出嚟打救我哋。咁就等於係，其實同而家嘅世代真係差唔多嘅啫。咁而當大家都揚升去到五維嘅空間嘅時候咧，咁咧我哋嘅唔同嘅星球嘅故鄉嘅親友咧，就會過到嚟呢度幫助我哋去將地球榮升去到五維嘅空間。咁而喺五維嘅空間裏面咧，地球就再冇每個國家嘅政府，就只會得返一個統治者，而呢個統治者咧就係全個地球裏面佢嘅愛嘅能量、光嘅能量最高嘅嗰個人就會統治地球。地球咧會成為一個地球村，我哋咧唔需要再靠食物去維持我哋嘅生計，而去可能每一日淨係食一餐啊，或者兩餐啊，咁更加多嘅時間咧係吸收一啲光啊，啲光咧係會成為我哋食物嘅來源，因為咧我哋可以透過光、透過冥想，令到我哋嘅靈性咧更加去提升。呢個就係五維空間嘅人佢哋會做嘅嘢啦。咁咧，當人類跳咗去五維空間嘅時候咧，地球係會重新洗牌，咁咧就唔會再有貧富懸殊呢一樣嘢啦。地球唔會再需要金錢呢樣嘢，因為咧地球嘅人啊已經係會有足夠嘅食物啦。因為我哋一嚟已經唔使再需要，唔係好需要食物去維持我哋嘅生命啦。二嚟我哋因為個意識層面已經唔同咗，同埋咧地球係會有足夠嘅食物，我哋係唔需要為兩餐溫飽而去奔波碌碌咯，因為我哋係已經係有足夠嘅食物可以維持到我哋嘅生命。咁到五維空間嘅地球咧，我哋就只需要做一啲我哋自己中意做嘅嘢，即係例如我由細到大都好中意畫畫，咁我就不停搏命咁樣畫畫，去發揮你哋自己本身由細到大最擅長嘅技能，就唔需要話為工作為金錢而勞碌咁咯。五維空間咧係冇金錢呢樣嘢嘅，大家只係會以愛去相待。你如果係有啲咩困難，我就會幫你咁樣咯。大家係會互相幫助啦，因為冇貧富懸殊嘅關係，所以咧大家嘅愛啊更加可以提升到呢個愛嘅層面係更加升華咗咯。係啦，喺五維嘅空間咧係會我哋嘅軸心啊就係圍繞住愛同埋光。地球嘅呢30年啊，將會榮升去到五維嘅空間。其實地球已經係去到五維嘅空間嘅啦，有好多人已經係五維嘅人嚟噶，即係你見咧開咗第三眼啊，識得呢啲特異功能。呢啲人咧已經係去咗五維嘅空間，所以其實我喺度諗，我之前冥想完之後啊，見到嘅嗰啲光，可能都係一啲第五維度俾我嘅一啲嘅訊息咯。咁雖然我到而家都仲未練到高，但係我每日我都會 keep 住冥想嘅，或者1至5冇咁多時間，抄完經啊。其實已經係冇乜時間，我得翻少少時間冥想，咁連睇書嘅時間都冇咁樣。
咁我而家睇緊呢本生命之花之靈性法則，係我好快咁樣睇60幾頁咯，而家咁睇下仲有好多，咁裏面全部都係講都係會有講呢個嘅高我啦、小我啦，同埋點樣去連結，即係之後會講點樣去連結高我，我未睇到嘅，因為佢係由生命之花佢點解會有呢樣嘢咧？佢嘅歷史背景啦嚟講起嘅，咁呢個咧又係有排講嘅。如果係要開一集嚟講，其實我今日我先知，原來地球已經係揚升咗去5維空間，我而家先至知道啦，非常之 surprise， 非常之興奮，係啊！即係如果我喺呢一生人咧係有機會可以經歷成為5維空間嘅人咧，我一定會覺得好感恩啊！我好想試下做5維世界嘅人啊！究竟一個5維世界嘅人咧，係以愛同埋光去組織呢一個嘅社群嘅呢一個群體，究竟佢哋嘅生活會係點樣呢？係一種好幸福嘅體驗咯，我覺得。因為其實我而家咧都係不停將自己嘅頻率咧係希望可以達至到去500以上啦，因為500以上係愛嘅頻率嚟噶嘛，係啦。咁我每日都係希望係可以去到呢個頻率，但係咧其實有陣時咧係真係唔知點解，係冇咩原因嘅。有陣時朝早起身就突然間好猛，唔知點解嘅係咁，但係呢個情緒好快就會過。咁同埋呢啲嘅水晶，呢條係紫鋰輝啦，佢亦都可以幫助我增加愛嘅能量，同埋包容嘅能量，同埋個人會平和啲咯。係啦，咁我冥想啊嗰陣咧都會用佢嘅。咁仲有，其實我而家瞓覺咧都呢2日 OK 係啦。咁同埋人類揚升緊嘅時候咧，因為可能頻率太高咧，大家瞓覺嘅時間咧都可能會比較少啲。同埋揚升咗之後咧，其實人類係唔需要瞓咁多覺嘅，可能瞓3-4個鐘到就已經 OK 啦。好啦，咁再講埋究竟人類揚升咗去5維嘅空間之後咧，我哋會有啲咩嘅改變呢？我哋之前咧我哋本身3維世界嘅人咧係有7個脈輪嘅，咁係會由碳灰嚟組成啦。咁去到5維嘅世界咧，我哋人類咧就會變成水晶嘅身體。咁咧由7個脈輪就會變做5個脈輪，貫通我哋嘅身體5個脈輪。咁佢呢5個脈輪咧係可以好快速咁樣吸收，令到我哋好快速咁樣一塊塊嘅，因為一塊塊嘅水晶身體咧，會令到我哋好快速咁樣吸收能量，同埋排出一啲唔好嘅能量出嚟。咁我哋以前嘅7輪咧，係需要由頂去到下面咁樣，將我哋嘅唔好嘅嘢排出嚟，就係要咁樣啦。咁但係我哋咧之後有嘅水晶身體係唔需要，同埋咧。由於地球已經係揚升到5維嘅世界，所以咧其實有機會而家出生嘅小朋友咧都已經係水晶嘅脈輪啦，係啦。咁有機會呢啲嘅小朋友咧都係幫助我哋去更加快去 upgrade 我哋每個人能夠成為5維空間嘅人。所以其實我哋大家都係有一個使命喺身嘅，係啦，係有一個愛平和嘅使命。每一位嘅呢個身處喺呢個地球嘅人，其實都有呢個使命，去大家一齊去完成揚升地球嘅使命啦。當大家嗰個頻率啊，都係去到愛同埋和平呢一個嘅頻率嘅時候咧，呢個係個5維世界嘅頻率嚟嘅。當大家都能夠維持到呢個頻率嘅時候咧，地球就可以順利咁樣揚升啦。所以咧，其實有好多嘅教會啦，包括基督教以前一路教我哋要有愛嘅基督教啊，佛教啊，仲有佛教迷，佛教教我哋清淨，仲有呢個嘅
天主教啊，佢哋全部都係教我哋導人向善啊。佛教就會要我哋心境平和啦。咁咧基督教就係教我哋要有愛啦，做人。其實呢啲全部都係平和啊、愛，呢啲全部都係一啲好高能量嘅嘢嚟㗎，全部都係500以上嘅能量嘅嘢。佢哋全部都係希望我哋呢個地球能夠榮升維到去到5維嘅世界。咁咧，我相信有好多人都知道耶穌其實係由7維世界過嚟協助我哋人類榮升去到5維度，第5維度嘅世界啦。所以其實咧，由第3維度升到去第5維度呢樣嘢咧，係完全冇違背所有宗教最終嘅目的嘅。係啦，就係咁樣啦。咁點樣可以能夠增強大家愛嘅能量呢？其實大家都可以 search 好多嘅影片，都有教大家點樣可以令到自己愛嘅頻率增加啦，有好多嘅方法嘅。咁我自己咧就會通過水晶嘅能量咧，令到我自己嘅人嗰個包容能力加強啦，個人平靜啲啦。係啦，咁水晶係真係有幫助。係啦，咁紫鋰輝就係可以令到個人平和啲啦，愛同埋包容嘅能力都高啲咁樣咯。係啦，咁希望大家都可以，每個人都可以個心裏面可以帶住愛去欣賞呢個世界啦。當你帶住愛去睇呢個世界，欣賞每一個人嘅時候咧，其實你個人嘅頻率咧都係會跟住增加嘅。咁我哋大家一齊努力去令到地球能夠順利揚升做第5維度啦。係啦，咁今集就講到嚟呢度。如果中意我嘅 channel 就請 subscribe 個 channel， 再撳埋隔籬個鐘仔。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